呢條樓梯發生咩事啊？呢條樓梯要逼死我喎！忍耐，忍耐，忍耐，真係好美妙啊！呢件事沙落度，不愧係大家嘅威符，一舉手一投足都咁優啊！呢隻 game 我啲 Pokemon 可以大致咁分為 Gym 撚同非 Gym 撚兩個種類。丁丁怪，你識唔識咧？可能願意俾建議氣質又高貴 Pokemon 啊？甩色燒嘅人物有 Desu 啊，原味雖係大小姐，睇唔出咯，好老實講，真係睇唔出咯。你哋可唔可以唔好走住先啊？你哋可唔可以唔好走住先啊？我哋竟然一路行咗上去雲上邊咯，唔怪之咁攰啦。呢個大嘅土地咧，似乎會俾嗰啲藍白色嘅石頭抬咗去雲上面噶，好開心，好開心，空到啊，空到啊，空到啊！睇到就好似個島浮喺空中咁樣啊！呢條樓梯發生咩事啊？呢條樓梯要逼死我！忍耐，忍耐，忍耐，收台先搞，收台先搞，聽我講，收台先搞。乜嘢啊？呢個係一個夾公仔機嚟喎，喂，好危險，好危險啊，大佬！如果喺呢度跳落去點算啊？我忍住咗冇咁樣做，我非常之想啱啱嗰度跳落去。我睇嚟呢個應該可以喺島同島之間移動嘅機械。話說閣下中唔中意呢個城啊？我麻麻地，呢個真係逼死強迫症呢個城。唉，哇，瞓得好舒服啊！哦，你好啊，你喺邊度？啊！哎呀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因為呢度瞓得實在太舒服，一唔小心就會瞌眼瞓醒啊！我知道肥嘅人係容易啲瞌眼瞓嘅，但係醒啊！見大百變怪，可唔可以變身做我個樣啊？係呢樣就係我想做嘅事，咁我就可以教你點飛啊！你睇下就係咁啦。搞到好似其他 Pokemon 唔識得飛啊！明明都有好多識飛嘅 Pokemon，但我都冇變過。但係呢個同游水一樣，唔知點解一定係，同埋點解佢可以喺水上面企？佢唔係喺水上面企，佢只係好靜好靜咁喺水上面拍翼。好 Q 啊，丁丁怪！耶，喺空中咁拗就可以飛啦！我終於學識咗飛啦！哦，好叻啊，好叻啊，好叻啊！哦，好高啊，好高啊，好高！誒，嗰度有 Pokemon， 嗰度就有下一隻任務嘅 Pokemon 係嘛？點樣降落啊？啊，好高啊！點解呢度啲嘢咁爛嘅？上面嗰隻嘢就係整到呢度啲嘢咁爛嘅圓通係嘛？係嘛？哇！連丁丁怪都忍唔住嚇一跳。好 Q 啊！呢一隻係好新噶嘛，係嘛 ？Scarlet 翻到嚟噶嘛？我冇記錯係嘛？啊！服咗你啦，服咗你！原來嗰部咁嘅奇怪嘅機械會爆炸喎。嗯，你喺邊度啊？喺邊度嚟噶？喺呢度做乜嘢啊？你 OK 嘛？啊！俾你睇到我羅布嘅樣添，但係我咧非常之實淨嘅，所以唔使擔心。所以咧，為咗令 Pokemon 變多，你喺度整緊個城啊？你做嘅嘢好有意思啊！佢2秒就理解我做緊乜嘢啦，冇咁叻嘅。我好中意巨大嘅建築物，所以呢啲咁嘅垃圾全部都係你起啊！所以我喺呢度執啲垃圾翻嚟組裝嚟玩。呢個塔都係我起啊！原來罪魁禍首就係你。好，某博士嘅日記5。輪到擺喺我屋企嘅蔓藤怪嘅時候啦，如果阿孫發現呢，佢肯定會喊嘅，所以我趁佢瞓着咗嗰時呢，就將蔓藤怪交俾咗計劃工作人員。估唔到夜晚收到佢淘汰嘅通知係博士啊！蔓藤怪大概係想翻嚟我哋屋企啦，但係我哋呢，好快就要去宇宙咯，所以蔓藤怪平安翻到嚟，我哋都唔喺度啦。哇，博士啊！我都係超級無敵中意博士。我上次呢，我咪話呢，我喺啱啱開賣嗰日呢，去咗 Pokemon Center 呢，然之後但係我覺得博士有啲貴又有啲大隻，所以冇買到嘅。我後尾再去一次，我就買埋博士啦。哇！你喺度同其他 Pokemon 一齊喺度整城啊？我等人類隨時都可以翻嚟，真係好美妙啊！呢件事沙落度，不愧係大家嘅威符，一舉手一投足都咁優啊！你有冇睇官方嗰個 Pokemon 嗰個動畫？其他 Pokemon 同埋 Trainer 咧嗰個關係咧都係似主人同動物啊嗰個關係咁，但係唯獨是沙落度同佢嘅 Trainer 咧
好明顯就係伴侶嘅關係，即係唔係大家幻想太多，唔係咯。我想講，連官方都係咁樣噶咯，都係咁處理呢隻 Pokemon 咯。呢個喺水底嘅完美漢堡扒仲食得咩？完全唔想食啊！佢已經混入咗我啲好嘅完美漢堡扒啦，點算好啊？話說呢個附近啦，好似有漢堡扒味喎，係咪我錯過？我先至唔想食一個喺水底嘅漢堡扒咯，屌！啊，百變怪，可唔可以聽我講一樣嘢啊？我咧好中意一路睇太陽一路飛，但係我唔擅長早起身，唔好瞓啦，不如。點解會有種叫鬧鐘嘅機器就可以早起身啊？百變怪，你冇辦法拎5個鬧鐘嚟啊？5個？啊，為咗保險啊！只要鬧鐘有5個咁多，我一定可以早起身噶啦。呢度好多鬧鐘，唔知點解咁多鬧鐘。我本身諗住整俾佢啊，原來唔使整，執就 OK 啦。點解會有咁多鬧鐘喺呢度嘅？因為我之前到底係發生咩事啊？擺咗啦。百變怪，多謝啲鬧鐘啊！咁一嚟咧，我就唔會瞓過籠啦。跟住就係注意唔好用破壞光線熄咗佢哋啦。我想講冇明係真係搞笑喎，係唔係？大家又係 gym 撚嚟嘅，係。你係邊個啊？冇見過你喎。哦，你為咗令 Pokemon 變多，喺度整緊個繩，好叻喎！不過憑你咁瘦弱嘅身體，係咪真係冇問題啊？一齊做 gym 啊！我知道，我係咪要揾嚿小拳石咁樣嚟鍛煉下？唉，真係冇你收，等我同你講一個唔錯嘅訓練場啦。而家就嚟，跟我嚟。呢個 game 我啲 Pokemon 可以大致咁分為 gym 撚同非 gym 撚兩個種類。呢度就好似你咁睇，周圍全部都係硬崩崩嘅沙。盡情對呢樣嘢揮拳，喂，唔錯嘅訓練嚟噶。如果你變得同我一樣咁強呢，就可以靠拳頭嚟打碎晒啲沙啦。佢仲話我唔知用幾多年先至可以收集普通嘅沙。傻，我見過嘅第一個 gym 撚已經教過我打拳啦。咩話？你已經整咗6個沙，叫你買埋教練套餐。我有好多教練喎，我中意練武場嘅氣氛。然之後好似咧有電梯嘅，但係已經壞晒啦。如果你要夾整城市令 Pokemon 變多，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嚟練武場。唉，佢真係開始推銷教練套餐啊，點算好啊？件事就係咁啦。首先就係為咗修好電梯嘅第一步，要修好樓梯先。OK， 整電梯嘅第一步係維修樓梯，呢件事實在太有 point 啦。好，跟住就係咧為咗整好電梯嘅第2步，咁當然就係製作電梯搭乘柱。同我講點樣整啊？所以我覺得你應該可以一鼓作氣另外一小粒嘅做法出嚟，但係睇嚟冇咁啱啱好嘅事啦。呢就係好好笑，佢講嗰啲嘢全部都係呢個 game 發生過嘅事嚟。我又唔可能知道呢事，點算好啊？係喎，如果係胡地嘅話，咁我應該知道啲好困難嘅事啦。要買翻10堂8堂教練課程啊！唉，好差好差。你係百變怪咧，竟可以見到變成人類樣嘅百變怪，果然人生真係值得活得久啊，活得耐啊！話說呢個附近好似冇人類，你係點變身呀？啊，唔使答我，我中意自己諗。Quote of the day 啊，大家唔使答我，我中意自己諗。以後咧，如果有人話咧呢個係問題係啊，我就貼呢張圖嚟回應你。你想整搭電梯嘅地方？咁啊，我的確知道呢個世上一切困難嘢。唔識就唔識啦，只不過因為瞓得太耐，個腦仲迷糊，直到我諗翻起以前記得嘢，咁我要花一段時間。竟然我仲以為你咩都識嘅添，我原本係咁諗啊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淨係清楚咁記得搭電梯嘅地方嘅做法，太好啦，嗰個除一除佢就會識噶啦。聽清楚啦，就係要咁。OK， 叮叮怪學識咗啦。只要用樓梯將兩個電梯搭乘柱連埋，電梯就會開始喺樓梯之間運作。電梯係咁樣運作嘅咩？唔係喎，唔一定只係要2個。如果可以將樓梯不斷連落去嘅話，問電梯搭乘柱有3個定係4個，應該都可以正常運作。唔知我突然之間諗翻起嘅全部都係電梯嘅知識，多謝你。機會難得，希望你可以實際試咗一個電梯搭乘柱。好啊，研究完佢哋咧就好好啊，因為我開台先玩，所以我玩得特別慢嘛。然之後俾你睇啊，喺個雲度咧，佢哋咧之前咧。佢哋好多地方咧會咁樣設下路障，就係有路障嘅地方咧就係外星人唔好再行嘅地方啦，你再行就會劇透你噶啦咁樣。我覺得勁 nice 咯。OK， 即係因為咧，即係我又想同大家一齊玩，但我又玩得特別慢，好彩多啦，大家唔嫌棄。現代人咁好，有防劇透指引，有啊。你睇我好似好忙咧，幫大家整間屋企啊，好犀利啊！
你或者可以偶然嚟我屋企休息，點樣啊？我係咪要捐入部 vending machine 嗰度？定係踩單車？踩單車係休息一種嗎？因為有個人類老婆婆講過，我磁力可以消除疲勞嘅。我想問鐵啞鈴係唔係就係 gym run 啲健身器材嚟？同滾動岩一樣。我呢想將4樓咧整做咧又高貴又閃閃發光嘅樓層咯。但係咧，我實在同高貴咧完全冇關係。丁丁怪，你識唔識咧？可能願意俾建議氣質又高貴嘅 Pokemon 啊？甩色比卡超係氣質高貴嘅 Pokemon 嚟噶？我唔識啊，我唔識啊。咩話？海邊城市有隻非常之高貴嘅 Pokemon 嘅比卡超，真想見下佢啊！你收集材料時，如果可以順便帶埋一隻高貴嘅比卡超過嚟呢度就太好啦。甩色比卡超係氣質高貴嘅。我聽咗啲乜嘢啊？到底甩色超係日文有 desu 啊，原味雖係大小姐，睇唔出咯。好老實講，真係睇唔出咯。丁丁怪佬揾到有咩事啊？哇！要對架 Pokemon 就喺棟高樓大廈。丁怪，你仲係做緊啲好勁嘅嘢啊！雖然唔知我幫唔幫到手，但係請俾我出一分力啦。空島大樓4樓完成咗啦，機會難得，你都嚟睇下啦。我好緊張啊！我唔知完成咗4樓之後要做乜嘢，我係完全唔知道完成咗4樓之後要做咩。咁我要發表咯。會唔會太靚啊，老細？我想講呢，阿大佬呢用嗰啲材料呢，好多我係未學識噶咯。Meeting room 攞嚟做乜嘢 ？Pokemon 要開會嗎？難道？喂，佢仲要開會，佢仲要整翻個天台係精靈球形嘅咯。黐線，老細建築品味好好啊！丁丁怪，各位真係好多謝大家幫手啊！太開心啦！終於完成咗啦，淨係靠 Pokemon 就做得到，太犀利啦！我都好開心啊！起咗一棟好好嘅大樓呢。Desu 啊！我以後全部都要 Desu 啊！哇！咁丁丁怪，快嚟睇下入邊有乜嘢啦！啊！神獸要出場係嘛？咁係咪咩聲 Desu 啊？唔係咯，問句係唔會 Desu 啊！已經唔知道自己喺度講咩？呢個建築物到底係咩回事啊？係咩嘢聲啊？好似喺上面傳落嚟嘅喎！你睇下個天咧變到烏雲密布啊！屋頂上面好似有啲乜嘢喺度喐喎！丁丁怪，可唔可以睇下大樓屋頂啊？話唔定又係新嘅 Pokemon 啊！哎呀，唔係 Pokemon 喎，點解係精靈球嘅 ？Why？ 緊張啊！至目前為止嗰個流程都應該係神獸出場噶嘛，但係覺得今次怪怪地嘅咩？唔係喎，等等，呢個係 Master Ball 嚟喎，大家個風景睇算好好噶啦，冇風景咯就係。超夢夢，超夢夢係咪要嬲啊？因為佢最唔中意人類，我哋竟然做啲咁似人類嘅嘢，但係我哋唔係人類嚟喎。乜係150啊？唔好嬲，唔好嬲，冷靜啲，做朋友好唔好啊？唔係人類嚟噶，我真係有樣似咋。真係隻奇怪百變怪喎！呢棟大樓唔係你哋起嘅話？係啊，你係邊個啊？我識佢係邊個？係啊，係啊，我本來仲以為人類又開始用科學嗰啲咁無聊嘅能力，做埋晒啲多餘嘅嘢。估唔到 Pokemon 可以起一棟咁巨大嘅大樓，真係嚇我一跳啊！人類呢？究竟去咗邊度啊？人類呢？人類呢？人類呢？唔知喎。我最後一次見到人類係一個唔再落雨嘅城鎮，第一個城啊！果然結局係要翻第一個城嘅，大家我記得。好似叫淺紅市，嗰陣時人類喺嗰個附近嘅海邊喺度起一棟奇妙嘅建築物，雖然佢哋8成都喺度盤算緊啲唔好嘅嘢啦。如果你咁在意人類，不如去確認下咯。話雖然遲都係好耐之前嘅事，都唔確定嗰棟建築物仲喺咪度。唔係火箭兵團嗰棟啊嘛，但係嗰棟我未解到啊！我想講，以我嚟講，真係講咗相當長嘅一段說話，或者我好中意你啦，佢好中意我啊！大家超夢夢中意我啊，超夢夢中意我啊，開心。咁我差唔多要走啦，或者我哋位某處再遇都未定。丁丁怪情況點啊？啱啱屋頂上面嗰個係邊個嚟噶？咩話？超夢夢？終於連傳說嘅 Pokemon 超夢夢都同閣下成為朋友，我已經同個好幾隻傳說 Pokemon 做咗 friend 噶啦。如果 if you didn't notice 係啦。哎呀，估唔到有啲咁嘅事 Desu 啊！喺度亂加 Desu 啊！咁犀利嘅 Pokemon 都就嚟慶祝我哋起嗰棟樓啊！哎呀，我靚唔靚仔啊？咁樣呢，超夢夢有冇提到咩同人類有關嘅事啊？我呢邊嘅建築物
哦，喺我同閣下相遇嘅洞穴隔籬發現嗰個建築物，睇嚟要再調查嗰個建築物好啲喎。話說回來，超夢熊之所以突然之間現身，應該都係要我哋重建咗呢棟咁靚嘅大樓啦。大家辛苦晒啦！為咗令所有 Pokemon 喺所有城市都可以住得舒適，然後我哋都要同心合力。可能個標房係自爆又好差。大家可唔可以同我一齊影相啊？即係而家天氣靚翻，你哋可唔可以唔好走住先啊？你哋可唔可以唔好走住先啊？你哋可唔可以唔好走住先啊？哇！博士已經走咗。傑傑，啟動緊急脫逃程序。3、2、1，零，出發！等，我哋唔上啊！我哋真係唔上啊！我哋唔上啊！啊！